而家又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次我煮嘅係話梅雞翼，材料有雞翼16隻、話梅8粒、冰糖4粒、米醋4湯羹、茄汁2包、鹽、糖唔需要糖、鹽。首先我哋將啲雞翼用鹽醃10分鐘，然後清洗乾淨，揸去血水。話梅我哋用10湯羹嘅凍滾水浸開，剪咗開之後繼續浸。冰糖用4湯羹米醋浸住。話梅肉剪開之後繼續浸。雞翼我哋洗乾淨之後，揸去血水之後，我哋熱咗個鑊，我哋關火。關火之後，我哋放落雞翼。放落雞翼嘅時候，我哋用中火煎到佢熱嘅時候，我哋就關佢細火煎，蓋上鑊蓋，慢慢讓它熟透。讓它熟透嘅時候，我哋反轉另外一面。反轉另外一面嘅時候，我哋又係同樣蓋上鑊蓋。同時，我哋要蓋上鑊蓋之後，用佢煎咗一陣間，張濕紙巾索乾淨啲油份，讓它繼續煎香。兩面煎香之後，我哋盛起，用啲幼鹽拌勻，抹乾淨個鑊。我哋係關火落汁料。我哋嘅汁料係有話梅肉、話梅汁、話梅核、醋、糖。當佢我哋就開火，蓋上鑊蓋煮滾嘅時候，我哋就將啲雞翼回鑊。雞翼回鑊嘅時候，我哋先將個雞皮放下，吸收咗一陣間嘅時候，我哋再放另外啲雞翼吸收到咁上下嘅時候，我哋就打個薄嘅茄汁芡。打完呢個薄嘅茄汁芡，用生粉水茄汁芡打完之後，讓啲雞翼更加上色。呢個話梅雞翼完成啦，味道都幾好㗎，酸酸甜甜，天時熱幾開胃㗎。大家有興趣不妨試下啦。講到呢度，好啦，完成啦，拜拜。